好啦，大家好啊，欢迎你嚟到个 Bang Bang Channel 啦。今日为大家讲解嘅咧就系呢个题目啦，就系 DSE 2024年嘅 Paper Two 第36条嘅 MC 啦。好啦，嗱，事不宜迟啦，咁啊，先望一望题目先啦。嗱，咁佢就话啦 ，the sum of the first n terms of a sequence is 就系呢、这个，就系、是、n 乘翻成嚿，就系、是、二 n 再加三。咁佢问我哋啦 ，which of the following are true？OK，、okay? 咁啊，总共有三个 statement 俾我哋拣啦。咁啊，不如攞张单张纸出嚟先讲啦。OK， 咁啊，由于时间关系，科技优先进噶，揿个掣咧，成条题目出翻晒嚟。嗱，首先咧，我哋不如做咗第一同第二个 statement 先啦。咁我叫呢张单张纸做 page one。咁跟住之后，突然间唔够位噶啦，咁我就会开一张新嘅单张。就做第三個 statement， 我叫做 page 2啦 ，OK， 咁啊直接嚟呢個啦，喺度。咁首先咧，不如我做第二個先。嗱，我自己覺得第二個 statement 咧應該易做啲嘅。嗱，明顯地啦，條題目有講過嘅 ，clearly。嗱，明顯地中文叫做 OK， 發生咩事咧？講咗啲咩咧？嗱，佢同我哋講咧就係話the sum of the first n term 就係 is n 乘翻二 n 加三啊嘛，係嘛？即係首 n 項之和啊，就係 n 乘二 n 加三。咁所以如果我哋用符號去講咧，就應該講緊就係 s n 啦 ，OK？ 咁我寫 s n 咯，咁啊就係等於 n 就再乘翻二 n 加三。不如我畀個 highlight 你啦，咁起碼等你知道我做緊乜先啦。嗱，呢句數式呢 ,sn 等於 n 乘 2n 加3呢，好明顯就係第一句說話就係呢個嚟嘅。OK， 得唔得？中文睇中文，自己英文睇英文啦。OK， 嗱，咁而事實上啦，此外 also， 嗱，咁我亦都睇到啲嘢啦。咁我最想知嘅就係tn 係幾多，即係個 general term 啊 ,tn 啊，即係嗰個通項 tn。嗱，其實呢就好都幾明顯嘅，就係將首 n 項加埋曬 ，OK， 有 n 粒加埋曬，再減翻頭 n 粒加埋曬，再減翻頭 n 減一粒，咁即係減翻 s n 減一，咁咪 OK 咯，係咪啊？嗱，咁所以如果咁樣做法啊，嗱 s n 好明顯就係根據呢個公式啦，就係、是、n 再乘以二 n 加三。好啦，就再減咩叫做 sn 減一啊，即係話當呢個 n 係變咗 n 減一，即係呢啲 n 啊轉咗 n 減一，呢個 n 轉咗 n 減一啦。咁所以喺呢度啦，就會係首先 n 就係轉咗 n 減一，就再乘返二乘 n 就轉咗 n 減一啦，就再加三。咁所以其實應該說話嚟講冇嘅，咁就執啲基本功咁解嘅啫。咁兩個箭嘴拆括弧啦，即係將個 n 放入去啦，兩個箭嘴 ，OK， 拆咗個括弧佢。咁第一個箭嘴就出 n 乘 2n， 即係 2n 嘅二次。好啦，就再加第二個箭嘴啦，呢度 n 乘3即係 3n 啦。好啦，就再減咁啊！嗱，如無意外，執靚少少先啊！呢個 n 減一，我就照抄啦。好啦，後面就係、是放翻兩個箭嘴入去啦，拆括弧啦，即係將個二放入去啦。咁所以第一個箭嘴出二 n， 咁啊，第二個箭嘴啦，正負得負啦，就係、是、負，跟住之後二乘一係二啦，即係負二，即係減二再加三，減二再加三，好明顯就係加一啦。咁啊，都唔寫咁多嘢啦，咁啊加一算啦。好，咁跟住之後無他嘅，咁啊前面就照抄，就係、是、二 n 嘅二次，就再加。3n， 好啦，就再減啦，減乜嘢呢？開返個括弧先，咁裏面嚿嘢係咩嚟嘅呢？咁根據四個箭嘴啦，彩虹乘法，第一、第二，咁第三喺呢度，咁第四就將個一由左至右咁派返過嚟啦。嗱，咁所以其實即係簡單啲講啦，第一個箭嘴呢度就係出 n 乘 2n， 正正得正啦，咁所以就係 2n 嘅二次。好啦，第二個箭嘴啦，正正得正啦 ，n 乘一即係 n 啦，所以就加 n。嗱，第三個箭嘴啦，負正得負。一乘二 n 就系二 n 啦，咁而最后啦，负正得负，咁啊一乘一就系一啦，咁就出呢、這个。嗱，咁所以其实换句说话嚟讲啊，慢慢执靓佢啦，就系、是、二 n 嘅二次，就再加三 n， 就再减啦。咁啊，里边就系照抄就系二 n 嘅二次。好啦，加完 n 就再减二 n， 即系减 n 啦。好啦，就再减一。咁就跟住慢慢再拆括弧咯，咁即係將個符號呢三個箭嘴咁抌返入去啦。
咁我哋抌入去嘅时候，咁啊慢慢嚟啊，唔好心急啊。咁就应该系等于呢度，就系 2n 嘅二次。好啦，就系加 3n， 就再减 2n 二次。咁啊，跟住之后第二个箭嘴啦，就系负负得正，就系加 n。咁啊，第三个箭嘴啦，呢度啦就系负负得正啦。咁所以就加一。最后执靓佢咯噃，咁就2n 二次就再减翻 2n 二次，即系抵消咗啦，呢度冇咗啦。咁啊加 3n 再加 n， 即系加够 4n， 咁所以呢度咧就应该系等于 4n。咁啊另外最后啦就加一，咁所以就系 4n 加一。咦，咁啊掂咯，个 tn 通项啊，咁啊应该就系个 general term 就等于 4n 加一。咦，咁啊佢问我哋啊嘛，第 n 粒嘢啊，n 个 th 个 terms of the sequence is 4n 加一。咁当然啦，呢、這个就梗系啱噶啦 ，OK， 得唔得？嗱咁啊，我自己觉得呢个系啱嘅 ，OK， 掂唔掂？嗱咁所以其实成件事搞掂，咁啊去到做埋个第一个 statement 佢啦。嗱咁就第一个 statement 佢问我哋啦，究竟个14系唔系啊？就系、是、is a terms of the sequence 14系佢认为啊，就系、是、其中一个数列嚟噶噃。咁我哋最简单啦，就可以试下嘅，就系 for 个 tn， 如果 set 佢做14嘅时候，即系当其中一粒嘢十四咯，咁啊睇下个 n 系几多啦。如果你计得出个 n 系整数，咁啊应该 OK 啦。咁啊系啦，如果唔系嘅话就唔系咯。嗱咁所以其实喺呢度啊，如果你俾我咧 for 个中文啊，就系、是、对于个 tn 系等于十四 ，OK？ 咁即系咩叫 tn 啊？根据翻呢度所讲，头先都讲咗啦 ，tn 系等于四 n 加一，咁所以其实即系四乘 n 再加一就等于十四啫。好啦，将个加一就调过去变减一，所以其实咧留住个四 n 喺度，咁就会等于十四减一，即系十三。嗱，我褪高少少啊 ，OK。嗱，咁就如无意外咧，你俾我咧，我就会将个 n 喺度啦，将个乘四调过去变除四，咁其实呢度咧就系十三，就再 over 四。都幾明顯㗎啦，個 n 係13 over 4， 即係三點幾啦。咁三點幾其實就唔係一個整數嚟嘅。咁我寫咗英文先啦。咁n 係等於13 over 4， 就 which is not an integer。嗱，中文啊呢一句咧，而佢唔係一個整數嚟嘅。OK， 嗱咁所以我自己都心裏有數㗎啦，所以就係14。就 is not a terms， 就 of the sequence。嗱，中文嘅同學啊，就係14不是該數列嘅其中一項，咁就 OK 噶啦，得唔得？嗱，咁所以其實咧，我自己嘅覺得咧，二係錯嘅，一係錯嘅 ，OK？ 咁即係話而家暫時一。是错啦，我加咗个交叉先啦，二是啱嘅 ，OK。好啦，咁啊争在个三是啱定错啦，嗱咁啊我哋再落去 page two 啦，好嘛，嗱留定条题目等大家噶啦，呢个系第三个 statement 嚟嘅 ，OK。嗱咁我哋 check 一 check 佢咯噃，嗱咁啊第三个 statement 咧，我哋不如直接喺呢度做啦。嗱，我都好坦白啦，第三個 statement 我會點做呢？你而家問我哋啊嘛，嗰、那個嘅 sequence is an arithmetic sequence， 咁究竟係咪一個等差數列呢？咁最簡單就睇下嗰個嘅common difference 個 d 係幾多啦。咁所以就係未減頭，用我嘅術語，未減頭就係 tn 就再減 tn 減一 ，OK？ 嗱咁啊，睇一睇佢系咩嚟噶咯噃，咁啊 tn 再减 tn 减一啦，咁啊 tn 好明显咧，头先都计过噶啦，呢度见唔见到啊？喺第二个 statement 呢度计过噶啦 ，tn 就等于四 n 加一，系嘛？咁所以呢个 tn 咧，我就会摆四 n 再加一啦。好啦，就再减翻呢个就系 tn 减一。如果 tn 减一嘅话，咁啊就系成嚿嘢就系四乘以个 n 转做 n 减一啦。好啦，就。再加一，嗱咁而事实上啦，我哋继续做落去嘅情况底下，前面就系四 n 加一啦，你都冇得喐噶啦，
減啊照射啦。咁啊，裏邊我就開始拆括弧咯喎。咁啊，將個四兩個箭嘴咁放入去，放入去。咁即係換言之啊，呢度咧就會係咩嚟嘅咧？就係、是、四乘以 n。好啦，第二個箭嘴啦，就係、是、正負得負，就係、是、四乘一，就係、是、四啦。咁啊，正負得負啦，所以就減四，再加一。嗱咁啊，整翻靓少少啦，即系话呢个咧就系四 n 加一，就再减里边就系四 n， 嗱后边就系减四再加一，咁啊即系减三啦。好啦，跟住之后再将个负号两个箭嘴咁抌入去。抌入去，咁所以喺呢度咧，我哋再嚟咯噃，咁即系呢个就系四 n 加一，咁啊第一个箭嘴出负正得负啦。就是負四 n， 第二個箭嘴啦，負負得正，咁就係加三。好啦，咁啊最後啦出嚟啦，咁就係將個四 n 再減翻四 n， 即係抵消咗，即係冇咗啦。加一再加三，即係加夠四，咁所以就係四。咁所以換言之，我哋心裏有數啦。咁啊 tn 減 tn 減一咧出嚟嘅結果咧就係四。咁所以我哋已經發現啦，就係、是、寫個英文先啦，就係、是、the common difference。is 就係幾多咧？就係四。嗱，中文同學啊，呢句啊，所以嗰個嘅公差就係為四。OK， 咁換言之，我哋即係佢有公差啊嘛。換言之，咁啊寫英文先啦。中文同學等我陣間啦。換言之 ，the sequence 抄翻佢得噶啦，就係、是、is an arithmetic sequence。成件事搞掂，嗱，中文同學啊，譯俾你啦呢句，就係換言之，該數列為一，等差數列 ，OK， 得唔得？成件事搞掂，咁即係話咧，嗰、那個嘅第三個 statement 咧，呢度咧應該都係啱嘅 ，OK， 得唔得？嗱，咁所以正確答案咧應該就係、是、一係錯噶啦，二係啱噶啦，三都係啱，咁所以正確答案就係咩嚟嘅咧？應該係二三 only 啦，就係、是、正確答案就係 C。OK， 好，終於搞掂，好咁就 check check 睇下大家今日有冇啲咩特別問題啦。OK， 好咁就呢、這個就係 page one 就係、是、option 個 statement one 同 statement two 嘅詳細答案。嗱，我縮細少少俾你睇啦。OK， 試圖一張紙過啦。嗱，咁至於後面 page two 咯，就係、是、呢、這個嘅 statement three 嘅詳細答案 ，OK 得唔得？嗱，如果冇問題嘅話咧，咁我哋就真係到呢度噶啦 ，OK 好，咁就多謝大家今日嘅收睇啊！嗱，希望下次有緣嘅話，我哋再見啦，嗯，拜拜。